呢啲咪唔使翻去煮飯嘅，仲煮咩飯啫？3蚊燉蛋係嘛？佢會唔會有好多細汁唔俾你用啊？冇啊，特色點心呢個咧外表係唔炸得太脆嘅。就算咧唔係由細食到大，我諗呢款點心咧都會好中意嘅。好鬆軟。如果話鹽糖太多，咪可以輕輕掃走咗佢都得嘅啫嘛。嗱，首先我哋判別下，第一個摸上去係熱嘅。咁啊，第二個咧嗰啲肉咧係黐住個底嘅喎。仲有肉食添。而家咧捐香油錢咧，除咗用現金之外咧，其實都仲可以咁樣用電子支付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係朝頭早10點，我所在位置就係芳村。咁咧，我哋終於翻到嚟廣州啦。其實都翻咗幾日嘅。咁啊，今日係星期日嚟嘅，我哋嚟同老婆食飯。哎呀，我哋就係諗住嚟呢個萬豐菜館食飯噶啦。啱先我哋停車停咗後邊，原來佢哋有停車位嘅，不要進地下停車場。哈，真係啊！呢度寫到不要進啊！係啊，嗱，呢度寫嗰啲字太細啦。啱加嘅我哋咧，終於停翻嚟呢個茶樓嘅停車場啦。咁應該係有食飯減免嘅。咁原來咧呢度有個咁靚嘅商場嘅喎。呢個叫做花地人家，如果我冇記錯就附近咧就可以去得到黃大仙祠嘅啦。喺度住幾好嘅咩？原來就喺呢度上去嘅。萬豐菜館茶市點心優惠，仲有至尊燒鵝啊，25蚊。咁啊，唔排除中午我哋可能食飯點心直落嘅。7點到朝頭早7點到11點入單75折咋，入單啊唔係埋單啊，係嘛？7.5折喎。7.5折就講多次啦。嗱，上邊啊，30包6蚊咋，仲有咩糯米雞？我想食糯米雞啊，好耐未食過，9蚊咋，食個粥啊11蚊咋。最貴啦，最貴蝦腸12蚊半蝦腸，最貴呢啲，唔係呢個已經係打完折㗎啦，應該係上去咧。我哋上咗嚟茶樓呢度啦，咁咧原來係呢一種格局嘅，就唔係話嗰啲好睇上去啊，好幾千個座位啊，3萬平方米嗰啲嘅，咁係啲街坊茶樓。佢主打一個咩咧？就係平。好啦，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優惠入餐時段喎，10點30分喎，不如快脆落咗單先啊！10點30分咧就落咗單啦，咁咧。選擇咗啲點心實惠組合，就39蚊3份，必須要喺10點半之前落單嘅，咁啊好快手啊！揀翻啲傳統啲嘅啦，蝦餃王，後邊呢個係揀咗個粥同埋啫腸粉嘅，咁啊牛肉球係啦，唔同時段啊仲有唔同嘅優惠添。後邊係7點落單。7點至10點鐘落單嘅話咧，就15蚊，仲有腸粉同埋魚片粥。街邊都食唔到，真係啊！呢邊又有咩？又有啊！哦，一樣喎，10蚊添咋？薑葱麵加個牛肉丸喎，街邊都食唔到喎，真係。又或者甚至乎大龍乾蒸都12蚊半嘅喎，而且呢啲好似係唔限週末嘅喎。嗱，除咗茶市經濟實惠以外咧，同埋仲有我哋先喺樓下咧，都見到好多。如果你話哎呀我食唔到啊，我得一個人嘅啫，咁你可以淨係點個傳統雙拼王咁啊16蚊，係嘛？嗱，即係呢個啊嚇。又或者係整個鮮蝦腸啊14蚊啊，經濟實惠，而且茶位又有得揀啊3蚊一位添啊，仲要係咁啊，係啊。係啦，咁我哋仲有個計劃係咁嘅，可能要到11點之後咧就落單，再叫多一味特價嗰啲菜式咁嘅。呢啲啊
嗱呢啲啊唔使寫咧，就呢個啦，係嘛？或者呢個啦，呢個滷味三拼22蚊，去市場買都買唔到咁嘅錢啦，係咪先？都唔睇啦，其他嗰啲都咁都同大家讀下餐牌啦，係嘛？睇先嚇，茶位係4蚊，嗱功夫茶6蚊，然之後尾點最貴係19蚊。咁啊，基本上都係我哋平時去飲茶見到嗰啲嘢嚟㗎啦。仲有芝士糯米雞啦、豬肝粥啦、白粥都有嘅，炸麵腸粉啦。我哋啱先好似冇叫粥喎。哦，仲有呢個得意啊，老友炒河粉啊，頂點。咁啊，如果單點嘅價格啊，超點嘅價格係15蚊啫喎，就算唔打折都抵食啊！呢個你啦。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嘅，就係點心嘅選擇係十分多，甚至乎連龜苓膏都有，或者香煎陳皮糕。先頭我想話食糯米雞，由於落單太急，都冇點到嘅。邊個？哦，咩啊？萬豐蝦雞燒賣啊，13蚊8啫喎。仲有咩啊？水牛奶燉蛋啊，3蚊嘅喎。咁真係〜好離譜喎！啲價錢啊，雙拼和味點啊，牛仔骨啊睇上去貴啲啊，22蚊。呢啲咪唔使翻去煮飯嘅，仲煮咩飯啫？3蚊燉蛋係嘛？佢會唔會有好多細汁唔俾你用啊？冇啊，特色點心冇啊。你有冇寫係咩啊？係冇啊，糯米團。我哋就點嗰個39蚊嘅啫。係啊，39蚊係食得多啲。第一個送上嚟嘅點心就係呢個牛腩豬腸粉啦嚇，用個鐵盤上嘅。咁佢係屬於嗰個39蚊3款點心裏邊之一嚟嘅。你就當13蚊一份咯。之後老婆又喺度話會唔會啱先點得心急咗，單點都差唔多。唔係單點係14蚊。單點14蚊啊？係啊，平咗1蚊添。平咗1蚊添。真係着數啊！所以有時候都係唔好咁心急。唔係啊，平咗1蚊啊！咪就係平咗1蚊咯。佢原先我當係13蚊啊嘛，係咪？咁啊正常咧都係食一個翻去西關嗰啲冇乜裝修平價嗰啲茶樓嗰啲豬腸粉冇咁感覺，不過嗰啲係攞個碗上嘅，呢個係攞個鐵盤上。嗰啲咧就食完你最好快走，佢唔趕你都想走，呢度就食完可以慢慢坐下嘆下茶咁咯。係啊，仲有幾件牛腩，係啊，自己食冇所謂嘅，其實真係。你如果同客人食就梗係唔好啦。係，自己食咁點啫？我同我老婆係嘛，點啲辣醬，自己食嘢就公筷就不必嘅。都幾好味喎。牛腩整得幾好味，辣椒醬好味。嗱咧奄尖到我對嗰啲豬腸粉咁咧，就合格線上落左右啦，啲豬腸粉就，但係佢調味好好。然之後牛腩咧，唔好睇佢白雪雪，其實炆得幾好嘅，點埋啲汁，點少少辣椒醬，幾好啊！真係幾好，13蚊喎。真係中啊！係啊，熱嘅呢個。個碗熱㗎嘛，見到熱鬼到我啊！唔係放落去嗰種。係啊，唔係放落去啊。睇到呢啲咁嘅窿，仲好個煲仔先，如果係攞嚟遮嘅。係煲仔好多油㗎。我唔中意食煲仔嗰啲豬腸粉，就係佢一定要落好多油㗎。呢啲咧就即係最起碼你見到係咁啊！嗰啲見到嗰堆油咧唔想食嘅真係。呢啲還好。煲仔熱力唔夠，我覺得係。煲仔唔夠熱。但凡我食過咁多所謂好靚嘅都係唔夠熱。哦，唔該。接落嚟咧，呢個套餐裏邊嘅2款點心都到咗啦。第一個蝦餃咧，同埋牛肉丸咧，都係有4粒嘅。咁啊，係13蚊一籠，你又唔好諗住佢又配喼汁又話點咁㗎。咁啊，化邊腐竹都唔多。但係咧，睇見粒肉丸應該幾好喎，唔係好削嗰種嘅，係啊，唔會話蒸咗好耐嗰種嘅，有啲爛嘅喺度蒸住啲嘢落咗單先蒸嘅。接落嚟啊，試下呢個啦，老婆猛咁話好食。都有少少腐竹㗎喎。係，我哋都去過好多喺西關嗰啲5折茶樓，唔好講人哋唔好。海珠區啊，唔好講人哋唔好，人哋買咁嘅錢，1分錢1分貨咁嘅地段。但係咧，老婆就話相比之下咧，呢啲係好得多嘅，係嘛？裏邊咧
係夠嫩，有少少湯汁，唔多，但係絕對唔會話散收收咬落去有啲水擠出嚟嗰種，好似食緊個灌湯包，呢、個唔會嘅。有啲五節茶類咧係會，裏邊仲有菜，一蒸落咗好鬼難食，呢、個冇有。筋嘅嗰啲。係啊，牛肉丸有筋。我記得有一次食過五節茶呢、個好，而且啱啱好一啖一粒，哦，嗱再配個豬腸粉，因為佢用鐵盤上咧，所以就保到溫。咁啊，再加埋少少呢個，連唔中意食辣嘅老婆佢都話：啊，點完呢個之後非常之好。牛腩豬腸粉，辣椒醬好食。接落嚟啊，試下蝦餃啦，老婆食嗰一粒佢話好好，皮薄嗰啲嘅。幾薄喎嗰啲皮，真係喎。皮薄啊！佢就唔算話好大粒嘅，就唔係話拳頭咁大，不過係嘅呢啲 size 先啱噶嘛。你講呢個柴咁樣㗎？啱啱好一啖一粒又係夠精緻嘅，因為我哋廣東點心咧淨係講精緻嘅，就唔係講大份，你可以俾個幾盒我，你想買大包夾俾我冇問題，但係就唔好咁樣嗰啲咧，其實就唔係即係已經脫離咗廣東點心嗰啲精髓嘅。即使其他點心可能做大近啲，咩糯米雞啊嗰啲得，但係咧，我覺得呢四大天王咧就一定係要咁樣嘅。你斬到我手咁大嘅鳳爪，其實唔啱啊！呢啱啱好細細粒。好啦，糖沙翁又上埋嚟啦，係啊，我都唔記得講，我哋又點咗一輪點心啦。糖沙翁賣幾錢話？11蚊啊！老婆就話依家，哦咁勁，哇啱啱炸起係喎，怪唔得等咁耐啦。啱啱炸起，咁啊表面係好多白砂糖啦，裏邊就係咁樣嘅感覺㗎啦。我食過啦。係啊，呢個就啱啱炸起嘅。即點即炸。即點即炸真係勁喎，咁啊抵啊11蚊。諗住係嗰啲喺廚房攞出嚟整好或者糖漿係後上嗰種，唔係喎，炸㗎喎，即刻去。又唔油。又唔油。好豐滿喎。頭咧，我哋喺度等呢隻沙翁嘅時候喺度傾偈，咁啊講咗幾個話題。而家咧嗰啲市區啊，西關嗰啲仲好啲喎，海珠區啊，甚至乎越秀區有啲五折茶類咧，4.8折啊，4.9折，真係越做越差。早期都好嘅，而家真係越做越差。佢哋係可能一啲比較新進嘅品牌，又或者以前係做飯市嘅，淨係做覺得五折茶樓去攞貨翻嚟蒸熟俾你食㗎啦嘛。蛋撻啊嗰啲焗啊微波爐嗰個啊食㗎嘛，咁啊有利錢咁梗係做埋佢啦，係咪先？咁但係咧嗰啲咧，因為佢唔係一路都係做開老字號嘅，所以其實食起身咧係比較一般。但係反而呢度就唔同，雖然唔係原址經營，但係呢間餐廳我知道起碼係做咗20年嘅，唔係原址經營啊。呢個商業大廈都冇20年啦。咁啊附近好似喺邊度話佢原先？係一個園林式嘅餐廳嚟，好似係近呢4-5年先搬過嚟呢度嘅啫。所以啲點心咧，雖然係打折平，但係咧其實出品都係好有保證嘅。食起身唔會有嗰種廉價感，唔係嗰啲我哋睇社交媒體一啲來自外省嘅遊客去廣州酒家、去花園酒店、白天鵝食咗2000幾蚊之後，我哋話你梗係去嗰間4.7折。200蚊啊，食到你嘔嗰種就唔係嗰種嘅嚇，雖然價錢都好平。呢個咧外表啊唔炸得太脆嘅，就算咧唔係由細食到大，我諗呢款點心咧都會好中意嘅。好鬆軟。好鬆軟，如果話鹽糖太多，咪可以輕輕掃走咗佢都得嘅啫嘛。真係幾好。係真係幾好，今日點？真係幾好。係啊，咁啊我哋仲點咗個咩嘢話？嗰個湯3蚊嘅瘦肉汁。哦，仲有個瘦肉汁添。3蚊。咁啊夠飽，因為我哋係中午飯同埋早餐一齊食嘅，所以食得飽啲啊。啱先有諗過叫嗰個叉燒，諗下都係算啦。蔬菜、鮮雞，好似係40幾蚊，真係不得了。再睇下餐廳嘅環境啦，冷氣佢係夠嘅，坐得都係舒服嘅。咁啊，如果喺鏡頭正前方過咧，嗰度仲係功夫茶，咁啊茶位應該係會貴少少。至於我哋坐呢邊咧，就普通茶位嘅，自己斟茶嗰種咯，係嘛？咁啊自己落單嘅，係幾過癮嘅。
嚟呢度食嘅咧，大多數都係附近嘅老街坊啊，係咪？今日係星期日啊，好多爸爸媽媽帶住啲小朋友過嚟咁啊探下茶，因為話説咧過幾日就開學啦，下星期今日都已經準備緊翻學啦。我哋嗰個女咧過幾日咧都係要翻去報到啦學校。最後連呢個特價嘅燉湯都嚟埋啦，哇！分唔到啊！礦泉水都未止咁嘅價。哦，咁嘅喎，喂，其實幾好喎，又幾清喎。佢係肉汁燉湯啦嚇，下邊有幾條嗰啲蟲草花嗰啲物質啦，有幾粒杞子嘅。咁啊係睇上係好簡單，不過你諗下3蚊雞咁，你都仲想點咧？係咪？係啊，落去買一支中國最好賣嘅礦泉水都唔知啊，都一啲啦，有咗2蚊半嘅嚇。佢係真係燉出嚟㗎。係嘛？係喎，嗱，首先我哋判別下，第一個摸上去係熱嘅，咁啊第二個咧嗰啲肉肉咧係黐住個底嘅喎，嗱仲有肉食添嘅喎。今次咧我哋有時候唔舒服煲啖湯飲下咧，就係呢種康復身體嗰陣。係飲啊！水一模一樣嘅味，係啊。只不過我屋企燉就多肉啲咯，係啊。其實啲味一樣。係啊。不過嗰啲肉燉完之後都係好鞋嗰種㗎啦，就肯啲火又肯定係啊，黐住嘅。如果你話煮嗰抌落去係不可能嘅，嗰啲肉就好鞋，好正常嘅。好味。你入埋咗單啦，最終咧係俾62蚊嘅，同埋仲有好多券咯。憑券領，即係啱先嗰啲3蚊嗰啲都免埋㗎啦。仲要俾4張喎，幾時用得晒啊？下星期嘅日嚟食都得啦。係9月15號止。咁即係一個人1張飛，就唔係1張台1張飛，抵啊嚇！62蚊咁啊食剩一個咁大把嘅啫。我哋食飽飽啦，呢度咧仲見到哇有好多嘢食，好多特價喎。剝皮牛28蚊，紅斑仔4兩一條14蚊8咋。甚至乎呢度咧成幅牆都係，咁啊大多數都係20零30蚊嘅菜式，所以話咧翻嚟芳村食嘢點得唔平㗎。咁喺呢個時候咧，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嗱，好老實講下，其實交通路線並不算太方便。不過，如果對於熟悉芳村呢邊嘅觀眾，應該其實就唔係好難嘅。落翻去下邊往芳村大道北嗰個方向行過去，其實你只需要穿過榮興路啫嘛。咁其實咧附近都好多老街坊喺度住嘅。附近又有黃大仙啦。咁接落嚟就同個老婆去黃大仙行下，因為咁啱嚟到喺呢度行過黃大仙3分鐘到啦，因為落樓下斜斜地行過去。我哋咧經過呢度發現呢度附近啲樓盤真係幾靚㗎。咁但係當然啦，價格係比較貴。譬如我哋面前呢一個咁，佢2手嘅樓盤並不多，呢個叫花地人家啊。我喺網上嗰啲交易平台咧見到得1間出售，咁但係咧佢就唔貴，27,000蚊1平方米，不過係好大嘅140平方米，總共要賣到380萬嘅。哇，百幾平方1000幾尺喎，等於香港1500尺咁滯喎，直頭都咁豪宅啦。而且呢度附近物價其實真係好低，包括咧將鏡頭擰過嚟呢邊呢個都係，我唔知呢個叫咩樓盤啦，但係相信價格咧都唔會話爭好遠，亦都唔會話爭平咗好多或者貴咗好多。係前面又有慈善院，再遠啲嗰個樓盤又係好靚嘅。咁應該我認為咋喺芳村北附近嚟講，呢一區係住得比較高端少少嘅。但係消費又唔貴㗎噃。地鐵遠咗啲嘅。地鐵遠咗啲，就係呢度吃虧啲啦。包括先頭我哋咪停車嗰度咧停錯咗嘅嗰個地下停車場，其實都係呢棟大廈樓下㗎，真係估唔到，其實算貴啦已經，550蚊一個月租。我哋屋企樓下1400，唔知1300定1400啊，我俾嗰度1400蚊啊！即係多咗出嚟嗰啲有900幾蚊咧，就算我開價好大食嘅有車都夠俾啊！嗰1000蚊一個月，以我哋咁樣用車嘅路途啦，一個月落嚟真係
咁啊就 book 仲有話咩子母車位啊，即係一次過租2個車位，900蚊咋，2個車位喎，仲要係室內㗎，唔係室外㗎。咁啊接落嚟真係去黃大仙嗰邊行下啦嚇，對面就黃大仙啦，真係方便啊，係嘛？呢個叫豐年路，咁呢度咧同我哋經常諗到傳統芳村嗰啲可能會比較逼逼疊疊啊，幾似城中村嘅感覺，完全唔會嘅呢度，完全冇嗰種感覺嘅，係啊！但係咧舊嘅呢啲老嘅樹又夠多嘅，又唔似話去到珠江新城咁想揾棵樹咧都好難嗰種啊！就算呢啲路邊呢啲樹都係幾有一段歷史㗎啦嚇。黃大仙，我哋去。佢就算係呢啲新起嘅樓片屋附近都種滿樹咯。附近有好多茶居，而且唔貴。就算翻到去盛苑行過去，都係10零分鐘啫嘛。我哋拍過2次嗰個係啊，寶墨園咪喺呢度行過去咯。你就喺嗰度行過去啫嘛。唔係嗰度。啊呢邊咩？好似係呢個方向，行過去，行5分鐘到啦。5分鐘到啦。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包括嗰個叫做醉觀公園都係呢個方向嘅。再嚟又記得啦金記五味鵝喺芳村，我知道有2間，呢度係其中一間就喺呢度嘅。呢間應該會坐得再舒服啲嘅。我哋喺門口經過，嗰邊咧就嘈吵啲，即係食黃鱔煲仔飯嗰間咧，嗰度又有分店。係啊，而且咧嗱嚟到呢度咧，又唔會話翻到老城區咁，你要左望右望下邊度有電雞，呢度咧有唔係冇啊，但係少啲。就係呢度啦，我記得舊年係嚟過嘅，大概都係咁上下呢個時間啦嚇。好似係疫情嘅，跟住嚟過之後咧，就已經海珠區又比較嚴重，大概係嗰個時間啦。咁呢度係需要付費，咁我哋入咗嚟每位咧要收5蚊嘅門票嘅，咁佢就會有3柱1柱清香。但係好似裝修中喎，係嘛？你睇下。係啊，圍住咗喎，不過唔緊要啦，有心就得㗎啦。係咁，同埋呢啲大店門口就冇樹嘅，所以咧，如果過嚟呢邊抽涼就真係最好啊！而家咧確實真係有啲熱，而家係中午嘅差幾分鐘就12點啦。咁但係即便如此咧，大家睇見好宏偉嘅。咁同埋咧，我已經係第2次過嚟啊！上次都已經做過功課㗎啦。原來咧戰亂嘅時候佢哋將個牌匾就攞咗落去香港，就梗係保存住啲香火㗎嘛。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嘅黃大仙同香港嘅黃大仙咧係一脈相承嘅。仲見到隻白鴿走嚟走去添，同宗同源啊，係啊。裝修中啦裏邊。嗰個像就攞啲紅紙包住到，我哋上咗香先啊嚇，上咗香先同大家慢慢拍攝。喺正殿隔離咧就係觀音殿啊，咁呢度咧就可以拜下觀音啦，好多信眾啊。話說咧過幾日就已經係中元節啦，咁咧喺呢度亦都擺咗一啲類似舞台咁嘅東西啦，到時就會有法會嘅，包括呢度亦是如此，擺晒台凳擺咗個壇，咁可能到時會有一啲有啲飯菜喺度派放咁樣咯。同埋咧，大家可能會睇得到，包括我哋嘅三元宮都係而家好多道教嘅寺廟咧，嗰啲公仔其實真係好得意啊！譬如面前呢個咁，呢個已經算唔係好得意㗎啦。去三元宮嗰啲仲得意啊！即係佢唔會話搞到好似好，即係我唔想用嗰幾個字冇嗰種感覺嘅，就唔會話俾你覺得哎呀好點樣啊！我都唔想用其他嗰啲唔啱嘅字，係比較助人向善嘅。藥王井咁呢度咧就可以洗下手啦，即係都係助人向善當有咗能力之後，咁就要問佢姓咩嘢，佢就係姓王。佢就姓王。而家咧捐香油錢咧，除咗用現金之外咧，其實都仲可以咁樣用電子支付嘅。先頭咧，我再俾多20蚊嘅香油錢啦。
係咪好先進咧？與時俱進㗎嘛，係咪？黃大仙祠就同大家睇過啦，正所謂有求必應，過嚟祈下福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啊，接落嚟咧，我哋係真係要去買餸啦。話説早幾日咧，我哋咪去台山啊、開平啊嗰啲，真係買唔出手。係啊，始終都係芳村呢度平，呢邊啊喂。咁咧我哋會去西朗市場又我哋經常去啦。同埋有樣嘢我都好想睇，我哋呢幾日咧喺社交媒體度，相信都大家都睇到啦，係關於日本電力公司嗰個核污水排放嘅事情。咁咧有好多海鮮餐廳咧，賣海鮮嘅地方咧已經哀鴻遍野，就真係只能係咁形容啦。即係啲生意根本冇得做。究竟西朗嗰度嘅賣海鮮嗰度情況係咪又係咁咧？咁啊，我其實可以同大家講咧，其實都就算真係有事都未到嘅嚇。咁但係究竟又係點咧？就過去睇下啦。不過即係你話唔驚又假嘅，好彩早幾日我哋食咗海鮮啫。可能有排都未食住㗎，真係。或者食大閘蟹，今年大閘蟹應該好好賣。又或者芳村西朗市場嗰度多咗好多大閘蟹賣咧，大閘蟹同嗰啲應該冇乜聯繫嘅嚇。我哋睇下先。我哋終於嚟到西朗市場啦！哇，中午咁誇張嘅喎，揾個停車位都我哋兜咗10分鐘，仲要咁大個場先至揾到停車位，仲有好多車咧喺度揾緊停車位。可能中午食飯啊，係冇錯係食飯，但係食飯有咁多地方俾佢哋坐咩？真係唔知啊！唔好理佢啦，我哋去市場買菜買餸時間又到，咁啊都係一如以往咁嘅啦。蔬菜啊、蒸包啊，除咗粽以外，呢度咧大多數都可以滿足得到我哋嘅蒸包。屋企我見到好似仲有啲就可以唔使買，上次雞枝島都買咗好多，係菜肉各種都係，水果都係要買嘅。我哋好少中午12點鐘嚟到西朗市場嘅噃，咁我估嘅就可能而家呢個時段應該冇傍晚咁熱鬧啦。冬瓜1蚊一斤嚇，早幾日我哋見到係過3到過6之間，係喺江門5蚊啊，5蚊咩啊？咩話？江門一次買冬瓜喎。冬瓜應該唔會。呢度譬如有生菜1蚊咁，但係當然你要慢慢揀㗎啦。又或者嗰啲番茄賣緊3蚊，生菜都係1蚊啊，紅蘿蔔個半，真係唔同嘅。朝嗰日見到3個半都夠膽嘅嚇，呢度賣個白菜仔。買2斤係10蚊㗎啦嘛。係啊，嗰日我哋買啲白菜仔好食貴好食，3蚊5蚊雞啊！呢度我未睇到啊嚇，嗱啲細大白菜4蚊，仲有西瓜。西瓜如果係啱我哋都可能會買喺呢度買西瓜，行下先啦，睇下先啊。冬瓜1蚊咋，四季豆啊各種。我哋行過咁多個市場，非廣州嗰啲嚇，我發現應該係肇慶嗰個比較平，暫咁梗係唔夠。我講係廣州以外嚇，我講係廣州以外。至於廣州咧，由以西朗市場係最平，沙縣都貴過呢度，真嘅3蚊雞。咁番茄因為喺外邊運過嚟嘅，所以就不是太平，而且佢襟等啊。佢所以其實佢賣得幾貴嘅。如果呢一樣嘢咧，可能去到江門台山就平過呢度啦。呢度賣3蚊半。苦瓜再嚟仲有絲瓜，早幾日我哋喺江門嗰邊都見唔到，甚至乎節瓜都見唔到嘅。薑葱蒜，哇你靚佢買嗰啲毛豆，買幾多？買切冬瓜好。1蚊3，新鮮。我哋見到嗰個瓜夠靚。你喺嗰個江門嗰次咪3蚊咯？3蚊啦，呢啲咪1.3蚊咯，都係嘅嚇。正前方咧就已經係我哋想睇嘅賣海鮮水產嘅地方，真係唔知會點。我哋買完餸慢慢就往嗰個方向行過去。冬瓜俾幾錢啊，老細？未切，我未清。買嚟煲湯的冬瓜用咗5.7蚊。咁咧翻嚟廣州咧，除咗價錢平之外咧，其實選擇都多㗎。去到江門嗰邊咧真係冇咁多，甚至乎台山下邊有啲墟，因為有啲墟咧就唔啱時間，冇辦法嘅啫。菜心4蚊半，前邊又有葱啊、薑啊、蒜啊咁樣，元村都要3蚊啊，好似係。元村都唔平，因為始終佢係天河區啊嘛。天河即使係元村都好啦。係啊，嗱啲生菜幾靚啊！呢啲
好似老啲，睇唔到幾錢，2蚊半。好啦，漸漸咧，我哋係進入呢個賣海鮮嘅地方啦。睇上去好似真係冷清咗啲，咁啊但係咧我哋都可能會買啲蝦，趁佢未到啊嘛。先頭我咪猛咁話啲番茄平咧，呢度仲緊要喎，2蚊半咋，係啊。咁啊仲有粟米都有嘅，咁啊寧夏菜心啊貴啊。其實之前咧我哋問嗰啲專家，佢都話其實過咗5日之後咧，其實就冇㗎啦。茄瓜1蚊8隻，話呢檔賣粟米熱鬧喎，咁多人圍住嘅。小寶瓜係嘛，1蚊2一斤，可以啊，賣啦，係。有好香嘅番石榴，呢個應該係算係胭脂紅嘅品種，但係未熟得透，6蚊一斤，好香。嗱右邊咧就係胭脂紅，左邊咧就係雞絲果，咁即係右邊嗰啲係靚啲啦。咁仲有啲爛啲嘅撞爛咗就2蚊咯，喺度聞咧超級香。同埋我發現呢度有啲燈啊，大家睇到嗰啲燈咧已經開始變成白色呢種，唔係紅色嗰種。咁當然係賣肉嗰度唔知啊嚇，呢邊亦都係啊，應該係市場要求佢哋統一換嘅，因為到12月份咧就已經一定係要換晒佢㗎啦嚇。雖然未有我哋平時嚟到咁熱鬧，但係比想象中都熱鬧，因為而家係12點正午，其實條街都冇乜人嘅，又熱咁啊！但係咧市場都係好多人買餸，因為始終呢度都幾舒服嘅，有棚啊嘛，樓底又夠高，番茄2蚊8，前邊嗰啲2蚊嘅。接落嚟，我哋又繼續買菜。油麥菜嗰陣咧，我哋喺台山聽到咧，佢哋叫油麥菜嘅。通常油麥菜咧，我哋用嚟煲湯都得噶噃。係啊，其實係炒豆豉鯪魚好食噶嘛。而家開始都好多靚女嚟呢度買餸喎，有啲仲開埋部電動自行車添，方便好多㗎。因為呢度夠闊落㗎。不過咧就要小心啲嗰啲電動車咧，捐出捐入咯。1蚊半係嘛？呢啲係差唔多，再唔食就冇啦，要等明年啦。係啊，食節瓜食埋就表示夏天差唔多過去，即是話中秋節嚟啦。中秋節嚟之前，差唔多就冇節瓜食㗎啦。仲有1個月多啲就中秋節啦。1蚊半。我再嚟咧，呢度啲菜販啊，老細啊，仲幫顧客批埋皮咁嘅喎，切埋皮啊，爭未滾埋湯俾你食飲嘅啫。聽講話喺外省係冇咁嘅服務嘅，仲要一次過買好多。係。佢好似批發咁嘅，好似話外省。包括我哋都係咧，如果唔係咁平，我哋都唔會買咁多，即係買一嚿咁嘅啫。但係咧價錢平，咁啊呢啲又等得，所以又買多啲咯。終於我哋係嚟到海鮮區㗎啦。咁啊，其實呢度咧，除咗生蠔以外啊，或者部分蝦，其實大多數都係嗰啲淡水魚嚟嘅嚇。湛江海蝦特價30嘅喎，可惜喺度卸緊貨，睇唔到有幾大隻啦。都係陰公嗰度冇人食啊。但係佢可能擺得耐啲嘅，後邊嗰啲係生猛啲。嗱呢邊亦是如此喎，不過即係都會有呢種可能就話中午啦冇乜人嚟買啦。但係確實比我想象中要少人，38蚊9節蝦喎。30係細嘅，細啲，但係好似都喐嘅嗱，都喐嘅，係啊，都生猛嘅。多稱斤你？係啊，30。過年幾錢啊？唔好計過，冇得咁計啊嚇。嗱，冇錯，39蚊。不過再嚟呢邊就賣貝㗎啦，貝呢啲都係鹹淡水交界啦。大絲坎我見到係12蚊一斤，哇！咁大隻咪仲揸把得住我哋早幾日喺台山見到嗰啲12蚊一斤啊！所以我哋台山嗰啲係細隻㗎，20蚊一大袋。前邊就賣蟹嘅，早幾日食咁多都係算啦。
其實而家未怕住嘅，遲啲好難講啊！睇住啲數據，而家就平，咁仲有啲蟹啦，呢啲已經係不生猛的了。呢啲係蝦啦，是生猛的。對面啊賣鱸魚呢啲同嗰樣嘢係冇任何關係嘅，因為佢哋都係淡水魚嚟嘅啫。咁可能接落嚟咧，佢哋好多魚販咧都會轉工將個市場咧集中喺淡水魚嗰部分。乜嘢話？過下稱啊？有幾重啊？都斤幾㗎？嗱，515啊嘛，1斤多啲咯。係啊，佢呃你都冇用，因為其實梗鋪嚟㗎嘛，呃你做咩啫？嗱，大鱸魚啊10蚊條啦。後邊係15蚊一條啦，花斑啊18啦，淡水魚可能呢度好似仲多人啲喎。咁啊，我見到最冷清係好似係生蠔嗰一個區域，因為嗰啲一定係海，即係雖然都係養殖，咁啊，但係都係海水養嘅。老虎斑35，係邊有盲槽啊？按條賣16蚊，鱸魚都係10蚊啊，9蚊都有啊。我哋再行下呢邊咧，行埋係差唔多噶啦，應該都冇乜買啦。蝦早排先食過，又買咗啦，蟹啊買嚟煮餸啊、剩啊咁嘅啫嘛，或者烚湯啊咁啊，花螺68，哇，3點蟹凍嘅，老細寧願打機好過。呢度仲犀利，28蚊9節蝦咋？我好期待咧，想知道咧今年咧8月15嗰啲海鮮係咩價？啊，慘喎！呢邊亦是如此啦，仲有龍蝦，平時都有啲人買下㗎，不過而家得翻啲特價嘅9節蝦啦。哇！爆膏羅氏蝦28咋？嚇！早幾日我哋食啊，賣緊80幾蚊斤㗎呢種。接落嚟啊，到賣生蠔呢幾檔啦嚇，老細好熱情嗰幾檔咧，都嗱真係冇呃人㗎，係咪？你睇下陰公路，平時係最多人呢度嘅，而家連對面買韭菜葉咧都仲多人過買生蠔啊！唔可以咁計嘅，韭菜葉話幾錢咧？韭菜啊！嗱，講到都亂晒，9幾葉唔係韭菜葉，呢邊咧買生蠔，嗰個咧唔係嚟賣嗰個係賣嘅啫。嗱，9幾葉就平喎，3蚊半啫喎，不過未摘嘅。仲有魚腥草啦，呢啲唔知咩瓜，佛手瓜1蚊半。接落嚟就買豬肉，咁啊啱先我咪猛講話啊，究竟會唔會嗰啲豬肉檔咧嗰啲燈啊全部變翻晒唔係紅色嘅，唔係㗎，你見到度仲係幾紅㗎，咁啊遲啲佢哋要換㗎啦，咁啊再嚟呢度買野生東星斑啊，肉滑10蚊啊，即係幫你打埋肉滑喎，大白倉10蚊啊，咁啊紅衫魚14蚊。買牛肉43蚊，嗰個係咩部位？嗰個屬於咩部位？屬於唔鞋嘅部位咯。唔鞋嘅部位。里脊。里脊肉。係嘛？是是不是這樣讀的？這一塊。這一塊是哪個部位？前腳肉嚟的。哦，前腳肉。哦。這個才是里脊。呢隻好食啲。我哋食慣呢隻，43蚊1斤。幾錢啊？前邊咧就係豬肉檔，我哋可能會買啲豬骨花嘅，咁啊去到嗰度我唔影啦，因為咧太紅啦。挪威三文魚講到明係挪威嘅，咁啊大家買都有保證啊。不過咧一樣係冇人買，同埋個老細唔知去咗邊。接落嚟老婆打算買啲餃子，呢檔我哋之前買過㗎啦，咁啊今次可以再買嘅。餃子皮、雲吞皮。馬蹄11蚊斤咋？啊，要邊一隻？韭菜鮮肉雲吞。哇！真係勁啊！我哋又滿載而歸啦，買咗咁多嘢，都係使咗好少錢嘅，由麵包啊，唔係，由麵條啦，由西瓜啦、蔬菜啊、冬瓜，哇，數之不盡。西朗真係平㗎，我哋再去附近行下，睇下有冇咩筍嘢汁嚇。因為差唔多到中秋節啦，所以咧嗰啲碌柚啊，有個福字嗰啲咧都有賣啦。咁啊，哈密瓜亦都越嚟越多，而且呢度哈密瓜就唔會太貴嘅。呢度係賣緊3蚊1斤。咁雞蛋我哋今次就唔買住啦，因為屋企都仲有
係啊，咁啊應該冇寫得咁快吧嚇？我哋喺呢度出翻去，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嘅市場。嗰啲水產啊，就真係幾冷清咯，同埋啲價錢係好低咯。譬如話咧，嗰啲生蠔檔啊，都係冷冷清清嘅，真係買咗好多嘢。咁啊帶咗嚿冰嚟，嗰啲肉就擺呢度啦，哇好重啊！